切碎啲蒜頭。啲番茄有大有細，全部都擺咗好幾日㗎啦，即係所以而家好熟嘅佢哋。咁啊，點切都冇所謂。我仔喺度笑，唔知喺度笑乜鬼啊我仔。如果唔想要皮，可以原隻番茄放落去滾水入邊滾30秒，跟住攞出嚟放入一碗冰水入邊。胡椒粉、香草、番茄、sun-dried tomato。咁落唔落就你自己決定啦。呢個係一塊。大概45分鐘到，但係一路你要 check 住嗰啲水位。